好，大家好啊，我係阿 Ken 啊，咁我今日帶你嚟睇咧就係德福花園啊，咁啊係九龍灣嘅藍草卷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就上去望一望，睇下靚唔靚？好，咁呢度咧就係一個510尺嘅兩房單位啦，咁啊佢間隔咧都好四正嘅，廚房啊、洗手間啊都非常之企理噶，咁啊同埋佢哋都有窗嘅。好，大家睇完覺得點樣啦？嗱，咁佢呢度咧個單位個採光度啊，個環境咧都好舒服㗎。咁啊，同埋佢因為佢望外園景啦，咁啊呢度話晒市區啦，咁其實呢度都好清靜㗎。咁如果你哋想約睇樓啊，或者想要更多嘅資訊咧，咁可以聯絡我阿 Ken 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